日出而作，日入而息。可能好多後生仔唔識㗎喎。香港好啲嘅，即係亞洲啲小朋友會 OK 嘅，但係即係喺外國嘅，即係唐人街啲小朋友讀翻書嗰啲咧，可能真係唔知你講乜啊！啲四字詞語我哋嗰陣時用好多嘅，因為其實咧四個字咧講咗好多嘢嘅。朝頭早起身咧就做嘢啦，咁日出而作。夜晚做完嘢啦，日頭落啦就瞓覺啊。喂，日入而息啊嘛。咁其實咧，似乎而家要回復翻以前呢種咁嘅狀態好啲喎。因為你喺尤其是喺市區啦，做到一餐死嘅咁樣，日頭又受老闆氣嘅咁，跟住咧要發泄，咁咧嗰啲發泄喺邊度咧？放工走去飲下酒啊，去酒吧啊，咁啊搞到好夜先翻啊！食飯又即係食又得，唔食又得嗰隻咧，咁咧日子一來就大件事。但係如果你咧即係比較自律啲嘅朝頭早一起身，天光你根本唔使睇鐘噶嘛。天光你總之天光你就起身，一起身咧就即係梳洗之後咁出去曬15分鐘太陽嗰陣時嗰啲太陽係最好噶8、9點或者9點，即係唔好超過10點啦嗰啲太陽咧係好溫和，咁你吸收下啲紫外光啦，係嘛？咁然之後咧，成個人醒晒，翻工都精神啲嘅。咁夜晚咧一放工，唔好去街啦，翻屋企就同啲屋企人聚下咁咧就到夜晚，天黑啦，瞓覺早啲瞓。咁如果一日你翻5日工，有5日係咁嘅，咁星期六、星期日咧就享受下家庭樂即係如果我喺香港，我會去大嶼山咯，或者長洲嗰啲咁樣嘅地方，哇！真係風和日麗，尤其是係即係好天，一家人去玩下，有益身心，幾好啊！係咪咁講啊？